崇基人傾下偈，而家以前搞乜鬼？有 Bosco， 有 Bobo， 有 Karen。今日同我哋傾下偈嘅咧，就係74年化學系嘅陳賜德師兄。當年咧入讀崇基嘅情況咧，同而家好唔同喎。大學考試啊、課程安排啊、校園生活各方面咧，都好大嘅分別。就等阿陳師兄同我哋分享交流下啦。歡迎你，陳師兄。歡迎。我就係1970年考入中文大學，咁然後就74年畢業。我係讀中文中學嘅。當年咧，香港嘅學制大約係咁啦，有中文中學同埋英文中學兩條水嘅。咁中文中學咧一樣讀到中五，咁然後就要考一個試，就叫 Higher Level， 就讀1年嘅啫。所以我哋只係得中六，然後就入中文大學。我自己所理解嘅咧就係中文大學當時就係為中文中學嘅學生。而咧英文中學咧就一樣讀到 Form 5啦，跟住讀預科，預科係要2年嘅，所以有 Form 6、Form 7。咁然後咧先至考 A Level 入 Hong Kong U。但係喺我哋嘅年代咧，都有英文中學嘅學生咧入咗中大㗎啦，已經開始。咁中大當時嘅學制咧就係4年制嘅大學。咁而 Hong Kong U 係3年，因為我哋讀1年預科，英文中學咧就讀2年預科，咁所以咧就有唔同。咁我哋中文中學嘅特點就係所有嘢都係用中文教啦，中文課本啊、中文教學啊，除咗英文科之外，咁就算我哋會考啦，係中文，除咗英文科，考 High Level 即係嗰個入大學嗰個預科試咧，都係用中文作答嘅，所有除咗英文，咁所以咧乜都係中文，所以入到中大咧。即係入到崇基咧，就全部係要轉台做咗英文咧。當時係一個好大嘅適應。不過我哋嗰個年代咧，我知道已經有開始咧係有英文中學嘅學生係入嚟崇基或者中大讀書，所以我哋有啲同學咧係英中畢業嘅。咁至於佢哋點入咧，係考 A level 成績啦，還是佢哋又要唔要考 High level 咧？呢個我真係就唔知道啦。師兄啊，你當年咧係點樣揀崇基㗎？定因為隨機抽樣咁啱派咗你崇基就讀崇基咧？真係唔記得起，不過好似係有得揀，係未考嗰個預科試，即係 High Level 之前咧，你就要預選先嘅。咁第一就選乜嘢學科啦？譬如我自己係讀理科嘅，咁我諗住自己邊一個好啲，咁我就選咗嗰個。但係有冇選學院我就唔記得起，不過應該都有。我自己數學咧就係一路中1至中5都幾好嘅。咁所以我會考亦都即係攞晒 A 啦。咁所以我當時咧嘅首選咧，梗係自己知我邊個好啲，就梗係讀邊個好啲啦。梗係你冇理由揀一樣你自己成績唔好嘅，你梗入唔到嘅。咁所以我當時係揀數學嘅。咁但係當考High Level 嘅時候咧，嗰個 Advanced Math 咧就考得唔係幾好。咁所以咧就數學係唔揀我。原來嗰個成績未出咧，就已經要諗住自己讀咩系，咁就唔可以策略性咁樣報名。係啊，即係話你唔可以睇到成績，咦？我啲科攞 A，雖然唔係我嘅強項，但係今次攞到 A，我就報 A 咧，咁啊入梗啦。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係考之前已經係要報嘅，所以我自己就入唔到心儀嘅數學系、化學啊、生物嗰啲都考得唔錯。我當時係即係崇基冇收我嘅，咁但係我有個師姐咧係讀化學系，咁佢就話俾我聽咧，化學系因為收人收得好嚴，而家收唔夠人，不如你自己試下入去崇基敲系主任度門嚟問下佢收唔收人。我係其中一個，佢收尾咧係揾多咗10個人嚟 interview 嘅，其他咧都係佢哋揀嘅，我自己係敲門入去嘅。即係如果你唔去敲門，你就冇人，你入唔到去噶啦。可能入唔到噶啦。崇基化學系即係我敲門入去咧，佢能夠收我咧，我諗係多多少少係因為我當時嘅會考考得好。考中大入學試嗰次咧係數學嗰個失咗手，化學其實我化學系諗住攞 B 或者 C， 咁攞到 C 更加點會揀個 C 嘅人去讀化學系？崇基當年化學系可能好多人 interview 咗，然之後放棄都未定啦，即刻轉咗第二個系，我唔知。系主任當時話俾我聽，佢係而家有幾個空位嘅，即係可能佢哋有個 target， 譬如今年收40人或者30人，咁而家收到20人，咁咪佢要再見第二批咯。你係冇約佢嘅，你係走去崇基度知道我冇約噶，係啊，佢係啊，真係如果冇記錯，我係敲門嘅。咁係即時見你定再約個時間見你咧？好似即刻見嘅，我都唔知點解我有咁大嘅勇氣嘅。其實好艱難噶，對於一個10幾歲中學生嚟講，你敲門又唔知乜。我覺得自己好大膽啊當時，不過我當時有信仰嘅已經開始，咁我件事更加即係令我好肯定嗰個信仰係真咯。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事實嚟嘅。
係我生命自己其中一個改變。咁你當時有冇諗過入咗去先，到時轉系咧？有轉系呢樣嘢噶嘛？當年有轉系，但係冇諗過啦。化學係其中一個咧殺人王嚟嘅，真係。我哋入學嘅時候咧係超過30人，但係畢業咧係只係得單位數字。吓，啲人去咗邊啊？嗱，我講下啦。我哋入學嘅時候咧應該超過30人，大部分係中文中學嘅，因為中文中學唔係好多啦。嗰時幾間名校嘅中文中學就佔咗好多學生噶啦，已經。咁仲有啲英文中學。一到第2年雞飛狗走啦，讀完1年，因為咧讀化學啊、讀理科咧係好辛苦嘅，淨係做 lab 咧只係得1個學分，做最少做4-5個鐘頭。有陣時咧做實驗做唔到嘢咧，煲到夜晚即係我哋叫煲啦，即係一路加熱啊，又撈下佢啊，又點樣做到夜晚10點鐘，又晏晝2點做到10點。如果你冇嘢出咧，你都要作啲嘢出嚟咧。咁你諗下，一個學分要做4-5個鐘頭平均。好啦，最多人走去邊度咧？我記得起，因為我哋啲數叻啊嘛，多數走咗去讀 Econ。我如果冇記錯咧，第2年已經得返10幾個，一路慢慢咧就金字塔式咧，最後畢業嘅時候咧係單位數字。咁再加上咧，上一屆有人所謂冧班噶嘛，所以我哋最後畢業係11個人嘅啫。我哋嗰屆咧亦都有人冧咗落下一屆，你明唔明？真正我哋自己由大一紅褲子出身一路讀上嚟，同學咧就得9個人。加埋上一屆有2個冧班咧，就有佢哋係3年班冧班，咁所以咧就變咗就11個人畢業。我哋一入去啲人就已經話俾我哋，你讀咗一系叫做殺人王啊。Bio就少啲，物理都冇我哋咁勁，但係都係走咗好多人嘅。師兄，你頭先講咧，你係讀中文中學啦，咁然後讀崇基啦。當時嗰個讀崇基嗰個教學語言係用中文啊，定英文啊，定抑或用咩語言？如果我冇記錯咧，崇基嘅老師都係用英文講嘅，只有少少用中文講。新亞嗰邊咧就多啲講係普通話嘅老師嚟嘅，可能當年佢哋係用國內啊或者台灣嘅老師，亦有用普通話。但係我哋所有崇基嘅應該大部分都係英文嘅，不過中間佢哋都會有啲中文講嘅，但係主要係英文。咁所以對我哋即係中文中學學生，特別我啦，我自己以我為例，我唔知其他同學啦，因為呢啲咁魚嘅嘢咧，大家就冇同學冇分享嘅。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嗰個適應能力咧，即係一個好大嘅 gap 嚟嘅。由一個中文中學嘅學生以中文做書本，以中文做授課，然後去到崇基係用即係英文啦主要。咁當時咧頭嗰幾日咧，我自己睇嗰啲 textbook 咧，一晚係睇得幾頁嘅啫，成日都查字典，但係嗰啲字典咧，我哋係用普通字典啊嘛，又唔係專門化學名詞嘅字典。因為我哋係中文中學，所有化學名詞我哋都係只係識中文。舉一個最簡單例子，我成日都用呢個例子啦。二氧化碳，我哋淨係識二氧化碳，我連 carbon dioxide 都唔識，或者咩叫 carbon monoxide 又唔識，即係有咩分別啫？咁我哋知道中文就知道一氧化碳、二氧化碳，但係就唔識呢2個 term。咁即係你呢啲連呢啲最基本嘅 term，譬如話好簡單嘅光合作用 photosynthesis， 我都唔識嘅英文，點會識啫？係咪？我唔需要識呢個英文名，咁啊唔好話 spelling 添啦嗰啲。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有大嘅適應。我哋入到崇基之後咧，我哋要讀中文英文噶嘛，一定要。我唔知你哋都要啦，讀中文英文。其實由嗰度咧就分別到咧，你啲英文水準係高定低噶啦。咁不如師兄你一講下讀中文第一、中文第一、英文。當年咧就一定要個個都要讀第一中文啦，好似1年嘅啫。如果我冇記錯下，應該我諗你哋都係嘅，應該讀1年嘅啫。唔係啊，要讀2年啊，係啊。2年啦，可能我哋都2年啦，應該。咁但係英文咧就分開有3大類，有啲人唔使讀英文，即係唔使讀第1年英文；有啲人只係讀1年英文；有啲人讀2年英文。小弟係讀2年英文，因為中文中學，再加上我當時考中大嗰個 high level 咧係攞 pass 嘅，我估係個原因就係咁。如果你係英文中學咧，就可能只係讀1年，但係如果你英文中學係攞 A 添咧，就唔使讀英文噶。咁唔使讀英文咧，好多啦。朝頭早唔使好似我哋咁咧，8點半上第一堂嘅，一定英文就一定係8點半。再加上我係冇宿舍住咧，如果冇記錯咧，當時個班火車咧一定要搭7點42分嗰班火車嘅，1個鐘頭先一班噶嘛。早上可能半鐘頭到一班啦，有2班，一班係好似8點幾，但係趕唔切8點半上堂噶啦。Karen 而家又點嘅咧？其實都類似嘅，就係我哋係用 DSE 成績去入學啦。其實啱啱師兄講到係
放成績之前咧，你就已經揀好排名。其實即係學每一個學科，例如第一志願、第二志願係乜嘢咧，同而家都係咁樣嘅。不過我哋放完榜之後咧，係可以轉嘅。我哋要排20個啦，咁我哋可以轉5個 choice 嘅。我哋嗰時係 interview 啦，放成績之前咧又有得 in 嘅喎，in 得好咧，可能學校會有啲特別條件俾你，可能例如話你總分當你加1分咁樣。即係咪即係譬如話我要 Hong Kong U Art， 然後就中大中文系中大新聞系咁排，係咪咁意思啊？係啦，係啊，咁我哋要排到20個嘅。如果 JUPAS 嘅玩法就當時中文中學同英文中學咧，唯一可以大家比較就係用英文。如果你中文中學攞到 credit 係 equivalent to 英文中學及格，我哋更加入唔到香港 U 添啦。只有英文中學可以由香港 U 入中大嘅，我哋嗰個年代。我理解咧，當時嘅英文科考試咧係有一個英文科考試係俾中文中學嘅人，然後咧有英文科考試係俾英文中學嘅人，兩個嘅 level 係唔同嘅。而且成個會考都兩條水啦。會考我哋嘅中文中學嘅化學卷，舉例用化學，同英文中學嘅化學卷同一年係唔同噶嘛，直情係唔同嘢嚟噶。syllabus 係唔係一樣我唔知，不過應該大同小異，唔會同一份卷嚟嘅。中文中學同英文中學係兩個試係唔同時間考試嘅，只不過英文因為當時係其中一個我覺為係 medium instruction 或者係一個 language 嚟噶嘛，咁點樣可以相同咧？大家如果中文中學、英文中學嘅比較咧，中文中學嘅 credit 就等於 pass， 中文中學嘅 A 就等於佢哋嘅 credit 嚟嘅啫。咁如果你中文中學你攞 pass 咧，喺英文中學當你肥佬㗎。咁所以就有呢個咁嘅分別，即係呢個係我哋嗰個年代咁樣啦。咁我唔覺得我哋係被邊緣化或者被人哋睇小。咁你係讀中文中學，你係讀英文中學，你係嗰條水係唔同嘅。等於你唔考會考，你考 IB， 咁你話 IB 叻定話DSE 叻咧？咁我覺得冇得比較嘅。係啱啱講翻大中，我哋大學中文、大學英文，我哋簡稱大中大英啦。咁我哋係要跟 DSE 嘅成績咧去分我哋使唔使讀嘅。大中大英都係5星星就唔使讀。咁如果你5星咧，又好似係豁免1年咁樣嘅。咁如果你5或者以下咧，咁就可以讀啦。咁但係佢都會分班嘅。如果大中咧 level 5就同一班，即係你全班同學都係同你同一個 DSE 成績嘅。咁 level 3、4咧或者係啦，如果 level 2就唔合格啦吓。咁 level 3、4就另一班咁樣咯。師兄，我哋當年咧80年代咧，即係話俾你聽，大學收你咧就有個大信封寄嚟你屋企嘅，即係入邊有好多唔同嘅資料嘅。咁我知道 Karen 佢哋咧就係收到 email 啊，話俾佢聽。咁你當年咧用咩途徑？大學話俾你聽，收你啦，陳次德同學咁咧？真係唔記得啦。我記得早我哋幾年嗰啲咧，直情成績係有登報紙嘅。咁我想問下，當年咧都有 O-Camp 噶嘛？你有冇參加當時嗰個安排會係點㗎？呢個最難忘啦！我哋好似叫新生指導周，如果我冇記錯咧，係有成好似5日咁落場嘅，印象好深刻。到今日我仍然係好似歷歷在目。咁當時我諗同你哋一樣㗎啦，就將嗰啲即係當屆嘅新生咧，就分為好多組啦。每組就有即係不同學系嘅人啦，有男有女，有師兄或者師姐做嗰個組長啦，即係帶你。即係對我嚟講好特別啦，好似有少少流露入大觀園，因為一個中學生，我哋係靠即係自己，即係當時嘅年代係真係靠死讀書嘅，所謂我哋叫鋤書嚟讀書㗎嘛，真係啊！即係當時我哋受嘅教育亦都係話，你要勤力，你要讀書，你就可以考得好，入到大學或者點樣樣。咁呢個都係咁，但係入到大學裏邊咧，原來發覺即係除咗讀書之外，仲有好多嘢係要學嘅。咁呢個係俾我睇到一啲好特別，譬如話，有討論會啦，有表演啊，夜晚咧有好多晚會啊等等咧，咁即係你會睇到哇！嗰啲師兄師姐個個都文武全才喎，讀又得，唱又得，跳又得，乜都得嘅。咁即係呢個到我後來畢業，好似我跳又唔得，讀又唔得，唱又唔得咁嘅喎。即係我自己睇人就好，自己我唔知人哋睇我哋係點啦。咁仲有其中一樣咧。一個下午咧，就兩組一齊嘅，就去一個大學嘅教授或者老師咧，去佢屋企，即係喺佢哋住喺 quarter 裏邊咧，崇基裏邊嘅 quarter，去探望佢哋，然後同佢哋傾偈，即係咁傾乜嘢唔記得啦，可能都係講下大學生活啊，講下讀書啊，講下各方面，
可以見到啲教授同佢咁親民啊。咁呢個我都覺得係好新鮮、好特別咯。咁仲有即係每一樣嘅活動啊，都係俾大家，即係俾我自己開咗啲眼界嘅。當時嘅新生指導周英文叫 Orientation Week， 咁我就覺得新生指導周好明啦，呢個字即係明白啦。對於一個中文中學咧 ，Orientation 呢個字我唔識解，我查字典咧查極都查唔到，從新生指導周淨係查到方向乜嘢，咁我真係諗唔到點樣。咁但係當然慢慢就知道呢個 Orientation 即係 to direct you 去指示你，即係大學裏邊嘅生活係點。就喺71、72年咧，新亞聯合啊都搬咗入嚟馬料水啦嘛。咁當時係咪所有堂咧都喺個 campus 裏邊上嘅咧？唔係咯，我第二年咧係我哋最精彩嘅一年，崇基新亞聯合仍然係喺自己嘅校舍進行課堂嘅。崇基喺即係馬料水啦，新亞就係喺龍埔道啦，聯合就喺半山區嗰個地方仍然上堂，但係咧即係仍然喺嗰度嘅校舍，佢哋未搬晒入嚟，可能搬咗啲，所以我哋第二年咧即係71、72年大二嘅時候咧上堂係咁精彩嘅。如果係自己崇基自己本科嘅學生，仍然喺崇基馬料水裏邊上，包括中文啦、英文啦、咩 IBS 啦、週會啦、lab 啦，呢啲喺翻自己度做。但係如果要上 lecture 咧，就 depend on 嗰個邊個先生教。就算係崇基或者聯合新亞教咧，我哋就唔喺崇基聯合新亞上堂嘅，就去咗市區上堂。當時我哋上堂嘅地方咧就威到盡嘅。我話俾你聽，我讀寫啦，我哋有大會堂高座，有星光行，有瑞興，舊嘅瑞興，大家知唔知舊瑞興喺邊度？喺尖沙咀梳士巴利道同埋彌敦道交界嘅瑞興。瑞興啊 Karen， 瑞興係百貨公司嚟嘅。瑞興百貨公司，照永安公司嗰個級數。瑞興係高檔嘢嚟㗎。如果我冇記錯，就喺新亞都上過堂。即係話 depend on 嗰個係邊度。咁就我未去過聯合。咁收尾有啲人話俾我知咧，嗰啲地方咧，有啲咧都係中大當時嘅校外課程嘅 office 或者課堂地方。咁我哋就用嗰啲地方，即係話咧，為咗就新亞就聯合，唔會堂堂都喺中大裏邊上，因為嗰陣時可能新亞聯合嗰啲老師仍然喺新亞聯合裏邊翻工，咁所以佢就要揀一個中途點。呢啲地方咧都係比較喺當時係好方便，因為頭先講嗰啲地方啊，無論係大會堂、高座、星光學、瑞興等等咧，都喺尖沙咀。咁我哋咧就咁嘅。嗱，當年咁精彩。如果你嗰日上晝有英文要上第二年，8點半梗係搭火車翻崇基啦。上完之後9點半就要搭火車出市區。嗰陣時嘅火車總站係尖沙咀。如果係嗰堂係大會堂嘅，咁咪跟住搭渡海小輪啦，過到對面海中環啦。如果嗰堂喺星光行，就落咗火車行5分鐘去星光行，或者行10分鐘去瑞興。上完嗰堂，可能跟住第二堂嘅第一堂大會堂高座，跟住第二堂係瑞興，咁咪又搭翻船過嚟瑞興咯。然後對唔住，我哋係讀理科嘅，晏晝要做 lab， 搭翻火車入崇基做 lab 咯。月票或者季票火車搭100次都係一樣錢，如果唔係淨係交通費用都唔少。但係咧就好精彩嘅。咁你諗到啦，第一堂喺崇基本部讀英文，一定要讀第二年啊嘛。跟住上堂出去出邊，可能喺不同地方都係 within walking distance 或者搭船嘅啫最多。咁啊，嗰陣時如果冇記錯，應該一個禮拜都有最少有2日咧係做 lab 嘅最少啦。咁然後咧就入翻去裏邊。咁我諗咧新亞嘅就去翻新亞自己做 lab 咯。即係翻返龍埔道，咁呢個就係當年嘅精彩。我仲記得咧，我2年班嘅時候咧，嗰陣時開始有 computer 讀。如果要讀電腦咧，要喺中大嘅電腦中心讀。中大嘅當時電腦中心咧就喺油麻地碧街。咁我唔記得幾點鐘上堂啦。可能我哋要揀啲科咧，就係嗰日下晝唔使做 lab， 下晝就去碧街上電腦咯。所以係走堂就真係即係呢個走堂唔係真係。唔係走佬個走，即係四圍走，好得意，我覺得好得意，好辛苦喎，應該係咪咁走法？可能咁巧咧，嗰啲火車時間又就到不滯啦。不過我都記得試過要喺尖沙咀食嘢咯，咁貴都要食咯。你就時間啊嘛，譬如仲有9個字先搭火車，咁你梗係食咗先。咁但係都要啦。嗰個年代真係日日就為交通嚟走嚟走去，呢個好特別㗎，我覺得都幾 interesting。如果我冇記錯，淨係得嗰年啫，跟住到我哋大3咧，即係新亞聯合都搬翻晒入嚟咧，
就已經係冇呢樣嘢。崇基仲要上 IBS 嘅。哦，通識第一堂可能喺崇基上英文，跟住又出去上一堂，跟住又翻入嚟讀 IBS 都未定嘅。IBS 我唔知成個英文係叫做乜嘢嘢啊？我諗係叫做 Integrated Basic Studies 啊，咁上下意思嘅嘢咯。我記得大三咧就學一啲西方嘅哲學思想，譬如話學亞里士多德啊，定乜嘢啊咁樣。第四年咧學一啲政治啊或者社會人物。亦都要自己做一啲 project 咯，咁樣樣。好似第二年學中國文學嘅，仲係盧思光教嘅，如果冇記錯。第一年讀乜嘢我都唔記得啦。即每一年係學一啲嘢，即係俾等你擴闊咗你大學。嗱，譬如我哋讀理科，點都唔會讀中國文化啦，或者我哋都唔會讀西方哲學史啦，咁樣即係每年都有讀呢啲咁嘅嘢咯。啊，仲有星期五係週會啦。係。咁當年嘅週會係點樣樣㗎？當時好似都唔係有點名，不過就要大家要翻，就好似話唔知要翻超過50% 啊嘛。而家使唔使有冇週會嘅而家？咁就梗係有週會啦。考下大家，你哋估下我哋而家係點樣點名咧？我知。係咪拍卡咧？係啦。咁我哋咧喺個 chapel 門口咧就會有幾個 staff 咧拎住部拍卡機啦。咁我哋入去之前咧就一定要拍卡，就捉得好嚴謹嘅，即係你一定係一人拍一張卡啦。咁我哋而家係每個學期要去4次定係7次嘅週會啊，唔係好記得。我哋要報名嘅喎，即係佢係要限制，因為其實都太多人啦。崇基我哋係會要搶嘅，其實即係如果有啲好熱門嘅嘉賓咧，你一開始有得去登記，我哋要上網有個 system 去登記啦。登記完之後咧，你就到時出現啦。咁但係有樣好得意嘅嘢嘅就係，如果你嗰朝冇去到，咁你咪即刻 fail 咗咯。咁點算咧？咁書院好好嘅，有個叫做週會候補活動，咁佢就會 send 個 email 俾你啦，同你講我哋準備會有幾次嘅書院週會候補活動，咁你有興趣咧就要登記參加啦。咁可以係有乜嘢咧？例如係 high table dinner， 可以係一啲音樂會，咁佢就想你參加完咧，就即係都係可能係要寫翻個 report 咁樣就 OK 嘅。真係冇補咧，你係會嗰個學期會寫住你唔合格嘅，你週會。咁唔合格有咩後果咧？有咩後果啊？好多傳聞嘅，我聽過幾個就係佢哋話畢業嘅時候就當你淨係得中大畢業冇崇基畢業，但係唔係呢個係傳聞，不過好似聽講都係有嘅，即係我冇聽過人係真係冇得崇基畢業嘅，即係可能下你唔知邊度傳出嚟咁樣咧。就唔係啊，我哋面阿 Bosco 阿 Bobo 你哋嗰個年代，我諗係一半嘅咋，嗰陣時，但係多數都夠嘅。其實如果正常人嚟講，但係有時係辛苦啲咯。即係譬如我哋喺山頂上堂，因為咧 social science 咧當時咧喺聯合上堂噶嘛，你喺山頂上堂你衝翻落嚟咯。唔係喎，我以我印象，可能我個人好乖啦，我好似冇 miss 過嘅，因為我覺得都幾好啊，幾好聽啊。去週會好開心㗎，去完週會咧，嗰班同學自己食飯咁樣㗎。係啊，其實好開心，見到同學幾好。理科就真係有啲唔同咧，真係，即係我哋成日從時間競賽咧，即係多一個鐘頭讀書好過多一個鐘頭去週會嘅，即係有咁嘅感受嘅。師兄，我諗咧一直以嚟咧，即係包括到80年代都係嘅，即係理學院咧一直都係要求好高，冇乜同學咧參加嗰個學生活動嘅，通常都係好勤力咁讀書。咁當年個理學院係咪咁樣樣嘅咧？我都覺得有少少，不過又唔係絕緣體嚟嘅，我哋都即係可能參與工作嘅人就會少啲，因為係受時間限制啊嘛。我哋成個下晝就喺實驗室去煲嘢嘅。你哋就大快活噶嘛？我知道你下晝幾乎冇堂，就係任你去做乜都得啦。咁所以咧，我哋嗰個年代，即係學生會又好，活動嘅嘢都好咧，似乎係搞震嘅人咧，係你哋多啲嘅。即係文學院又好，社會科學院或者其他學院，理科係少啲。不過我自己或者我啲同學咧，其實我哋都有參與好多即係學生會啊，其他活動都有參加嘅。阿師兄，當年1個鐘頭一班嘅火車咧係主要交通工具啦，讀咗4年啦，咁會唔會有啲特別嘅場景同嗰個火車係有關係嘅咧？有嗱，嗰時大約1個鐘頭一班啦，除咗早上翻工或者翻學或者晚上5、6點係比較密啲，但係密極都係半個鐘頭至9個字一班嘅。我最記得咧有一個情景咧就最特別嘅啦，每年到農曆新年嗰個年代咧係好多人翻鄉下嘅，嗰啲人翻鄉下咧係用擔挑
孭住兩三袋嘢啦。過年前我諗早10日、早20日到咧就已經開始比較逼啦。咁當時嘅火車咧就由尖沙咀站開出啊嘛。嗱，我自己就住旺角附近，即係已經第2個站啦。當啲火車嚟到旺角站已經係全滿，企埋喺樓梯側邊㗎啦，即係可能淨係得1-2級樓梯係唔企到人啫。我哋嗰時為咗要翻學咧，已經撕到掉點咧，一係就行到火車嘅最尾部，一係就火車最前部。然後咧，我試過企喺最低個1級樓梯，兩隻手嗰陣時孭住個布袋仔，有時冇背囊，然後企喺嗰度，兩隻手左右揸住嗰條扶手，即係向住人哋，可能對住人個 pat pat 啦，對住人個背脊啦，咁企。仲有一定個面就唔好向住出邊，向住裏邊，因為望住出邊咧就望到個山窿，好得人驚，你自己驚噶嘛。特別當時仲有個傳言咧，就話嗰陣時啲火車仲係行用煤嚟燒嘅，你出咗嚟之後咧個面黑晒嘅，咁呢個都係好特別咯。放學就冇啦，最多人翻咗出嚟啫，翻出嚟唔會同時間翻嚟噶嘛。有陣時咧做完 lab 又趕唔到架校巴噶嘛，校巴去落火車站噶嘛，又遲咗啦，又上邊科學樓走條大斜路落嚟，一路跑落嚟咯。點知跑到嚟啱啱架車開咗，我都試過好多次啦。哇！真係慘喎！其實我真係想象唔到咯，因為我哋而家嘅生活實在太快啦，嗰個節奏，即係我等5分鐘或者6分鐘。嗰陣時崇基唔係，嗰陣時係有校巴上嚟搭嘅，但係有陣時你啱 miss 咗，你又想趕到呢班車，咁你就走落啦。咁我就試過好多次咧，就由火車站死地氣行翻上去搭小巴，上翻去大埔道。但係咧，大家知道嗰條斜路全斜路，要慢慢好似要蛇形嘅，經過嶺南體育館。然後再經過以前嘅圖書館、音樂系，以前音樂系喺嗰度嘅，然後仲有即係 office 啦，仲有註冊處啊等等，然後再有條最後嘅斜路，先至出到崇基嘅大門喺度等巴士。而且嗰個年代啊，火車成日5點啊，大家知唔知嗰個年代？我哋嘅年代除咗近住站附近係有2線，即係2條路軌之外咧，其他線係只係得1條路軌嘅啫。即係話咧，如果我去北上嗰班車遲到咧，你南下嗰班車都唔喐得嘅。之前可能喺大埔拗過少少，就停喺嗰度等，直至到你哋做完咗嘢，諸如此類，嗰架車喐得，我哋先至入得，即係行得條路軌嘅。所以 Kevin 你未必知啦，因為咧當時嗰個火車咧就係好重要嘅運貨嘅途徑嚟嘅。其實好多咧豬車啊嗰啲經過咧，其實好臭㗎，即係成個校園都會好臭。就喺旺角火車站側邊咧，就開多幾條即係路軌咧，就俾啲豬車入嘅。嗰啲豬咧就喺嗰度咧就趕上貨車啊，然後送到去第啲地方嚟嘅。係嗰度旺角火車站仲臭100萬倍嘅。即係你喺旺角火車站等車，就算附近冇豬車都會臭。理科同學咧成日都喺校園裏邊嘅。我哋唔會好似我諗聽過好多人去做兼職啦，或者出去 wet 啦，或者出去點啦。我諗我哋都未試過，最威咧都係，今日做 lab 早咗啊！一陣間一齊去大埔食碗叉燒飯啊，已經係最好噶啦，最好噶啦，仲要就翻咧嗱，1個鐘頭都有班車，去到咧就快啲食完之後咧就趕嗰班車翻嚟，跟住又坐過。理學院係咁樣，一做完 lab，跟住第一個地方去嘅就去拉記啦，即係 library。就坐書，我自己咧嗰陣時未有宿舍咧，就坐到最後一班火車走。嗰班車一定要早啲去，你唔好再趕車，因為趕咗就冇車搭噶啦。仲有啊，嗰陣時拉記咧就9點鐘閂門，咁剩翻嗰半個鐘頭咧點咧？好在隔離有個 reading room，咁就匿埋喺個 reading room，再坐多半個鐘頭先至搭火車啦。個個都一齊咁，然後大家就會識喂夠鐘啦，走啦，咁即係一齊就搭火車翻屋企咯。咁呢個就係理學院嘅生涯，同你哋係不可同日而語也啦，我諗就係。師兄啊，我想問下你喺崇基嗰4年啦，即係好多時都趕車啊、搭火車啊、上堂啊諸如此類，你覺得最深刻印象係乜嘢咧？或者對你人生最大嘅影響係乜嘢咧？即係唔係淨係讀書咯，仲開咗眼界嗱。所以我自己都係㗎，頭嗰三幾年都真係讀書，收尾我都有參加咗，譬如新生輔導周啦，又參加自己嗰個社啊，我哋叫輝社咧，咁嚟做工作咯。咁即係裏邊咧係睇到無論師兄師弟師姐師妹咧，大家好似一家人咁嘅，即係呢個係好印象好深刻咧。
嗰陣時大家唔會為利益有咩爭鬥，又都唔會為有乜嘢嘢，所以咧喺我心目中咧，嗰個係我嘅烏托邦嚟嘅嗰4年，好理想嘅一個大學生活咯。嗱，我哋嘅年代另外一個最大嘅焦點就係搬圖書館啦，呢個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呢個係崇基歷史嚟嘅。所以我哋呢4年喺崇基都幾特別喎。嗱，第一就係啱啱中大組成，我哋要四圍走去上堂。第二圖書館搬圖書館咧，咁我諗理科嘅同學就即係冇參與嘅，就係做完 lab 嗰日或者唔使做 lab，咁我下晝圍就去幫手企喺度運書咯。圖書館嗰個工作好犀利，我都覺得好厲害。你一插隊咁就多啲人咯，就唔使企得疏啲啦，咁又可以企密啲咁等等就搬，即係好精彩。我都覺得係喺大學裏邊喺呢啲都係反而比喺書本裏邊學唔到嘅嘢啦，仲多啲。哇！真係唔講唔知啊，原來咧以前嘅生活係咁樣樣。相信咧唔同年代嘅人咧都要面對到唔同嘅挑戰，有唔同嘅困難。咁我好開心啦，就係阿師兄同我哋分享啲點點滴滴，將我哋唔同嘅年代嘅崇基人咧串埋一齊，其實都有好溫馨啊，同埋有好多熟悉嘅場景啊，熟悉嘅人情。多謝師兄同我哋分享。OK，好，多謝多謝師兄晒，拜拜。